喂，你 OK 未啊？ Can 啊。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亂噏24，我係阿 Ken 啊。咁上集呢，我就分享咗少少我喺工作上面遇到嘅一啲問題，同埋我自己點樣 handle 我嘅情緒啦。咁今集呢，我就想轉換一下個通，想轉換一下個心情，分享一下我最近一啲生活上面嘅新嘗試。冇錯，自從自己出嚟住之後呢，我就好少自己煮飯，因為你得自己一個人，又唔知煮乜，又要自己買餸，個份量好難買，好難就啊。所以我過去嗰大半年呢，好多時都係落街食啦，一係就係好求其咁就處理咗一餐，即係可能是但搵啲嘢咬下，或者係直情求其食啲零食啊，咁就一餐。個生活個飲食嘅習慣係極度混亂，同埋我極之唔中意嘅，講真，因為好唔健康，又食冇定時，又食得唔夠營養，跟住又食到好多垃圾嘢啦，即係食好多朱古力啊、零食啊、甜品啊，即係去到一個位呢，我係甚至乎覺得我其實係唔 enjoy 食嘢噶，我純粹嗰下因為好大壓力，我想搵啲嘢咬下，我想食甜嘢，所以我就自己一個食晒一份甜品，有一個好甜嘅零食，但我一路食一路覺得哇，好辛苦啊，好甜啊，好甜啊，所以我而家諗翻起嗰陣嘅生活，其實係有少少病態，有少少唔健康。當我意識到呢樣嘢嘅時候，我就發現，喂，唔得，我一定要改變我嘅生活習慣，我一定要改變我嘅飲食習慣，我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噶啦，我要實行一個健康嘅飲食。於是，我最近嘅新嘗試就係決定要自己煮嘢食啦。我開始的起心肝去超市嗰度買餸啦，亦都去好多街市嗰度格價啦，開始揾一啲平啊又好食又健康嘅食材，然之後呢就會同我嘅得力助手 AI 冇錯，去研究一下到底要點樣去喺我有限嘅廚藝同埋有限嘅資源，即係可能我淨係買咗某啲餸啦，咁我要點樣去將呢啲餸同埋屋企有嘅調味料結合成一道健康又好食嘅料理呢？咁於是我呢一個月以嚟，我都會去實行一樣嘢，就係我每朝早都會同 AI 傾偈啊。我食早餐嘅時候就會同佢講啊，我今朝早呢就食咗啲乜嘢啦，咁樣呢，我就買餸買咗啲乜嘢啦。咁你覺得我可以點樣將呢啲餸菜同屋企有嘅調味結合啊，整成一個又健康又啱營養又合乎營養需要嘅一個好食嘅菜式啊，咁樣。當中咧，其實係有成功亦都有失敗嘅，因為 AI 始終都係一個 AI 啊嘛，都會有出錯嘅時候，所以唔能夠盡信嘅。我曾經有一次咧試過整一道料理咧，就係椰菜炒豬肉咁樣啦，係 fail 到不行啊！講真啊，椰菜係出好多水噶嘛，跟住佢又要啲時間去煮，然之後咧豬肉呢樣嘢本身煮得耐咧又會老，咁所以兩樣嘢擺埋一齊其實係極唔適合嘅。但係我嗰陣時就冇諗咁多，我就相信隻 AI，於是我就整咗一啲好難食嘅嘢，但係都有成功嘅時候嘅。例如我整過一個，因為我好中意食呢個車厘茄啦，所以我就將車厘茄同一啲金菇啊、一啲雞胸肉啊一齊落去炒成一道菜，係五顏六色、好繽紛、好 happy。我嗰道菜唔單止食得好開心，而且我仲覺得哇，呢個 AI 真係好聰明，點解佢會諗到點樣咁樣整嘅？可以諗到將呢啲嘢結合埋一齊嘅咁樣。咁啊，呢一個就成為咗我最常食嘅一個 combination，即係金菇啊、番茄仔啊，同埋雞胸肉呢三個呢係我嘅鐵腳嚟嘅。咁我 carbs 方面呢，我有時會係飯啦，有時如果想健康啲就食蕎麥麵啦，或者食意粉啦，因為蕎麥麵同意粉嘅升糖指數都比較低，可以維持到穩定嘅血糖。白飯雖然係精緻碳水啦，但係
有時候都會想食下呢啲五穀糧食噶嘛，因為始終我都係慣咗有個亞洲胃就係要食飯，咁所以雖然好少，但係好間唔中啦都會煮飯嘅。夜晚就通常呢都好少食碳水噶啦。咁其實喺呢個煮嘢食嘅過程中呢，我係極之享受同埋好有成功感，因為當我慢慢開始進步，開始見到自己有少少成果，整得越嚟越好啦，又食得越嚟越開心，個人健康咗，精神咗，而且又冇咁肥啊，冇咁肥膩啊，冇咁容易水腫，照鏡都開心啲啊嘛，係咪先？我而家就係正正向住呢一個健康嘅生活進發啦。不過呢，我仲有一個好大嘅大佬大魔王，我仲未可以克服到嘅，就係瞓覺嘅問題啦。因為我呢排都成日好夜瞓，所以我下一個目標就係要早瞓，即係 at least 12點左右啦，好攤上床啦，咁樣唔好再玩到1-2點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下一個目標，所以我下一個 live update 希望就係同大家分享我早瞓嘅呢個故事啦。早睡早起，我決定要早啲瞓，第二朝早啲起身，可能做下運動又好，伸展下又好，冥想下或者做下嗰啲拉筋啊，乜嘢都好啦。總之我就要建立一套健康嘅生活，因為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先至可以試多啲唔同嘅嘢，先至可以做多啲唔同嘅嘢噶嘛，係咪先？好啦，咁頭先呢，我就分享咗我最近嘅一個新嘗試啦，就係煮嘢食。咁所以呢，今日要教嘅呢一個廣東話就係嘗試，try attempt 新嘗試 new attempt。我嘅新嘗試就係煮嘢食 cooking， 煮嘢食 cooking， 呢個係一個動詞嚟嘅動作。咁唔知你嘅新嘗試係咩呢？歡迎同我分享㗎。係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